嘅學生，我叫 Suri。咁阿佩華唔喺度，我哋可以講下佢壞話，講笑啫。咁你哋喺即係訪問當中咧，你哋喺阿佩華身上咧即係有冇啲最令你印象深刻嘅嘢啊？我覺得佩華咧係一個好獨立嘅長者啦，因為咧佢之前同我哋分享咧話佢由細到大咧就因為好細個，因為爸爸媽媽要出去翻工要養屋企啦，咁就所以佢家頭嘅細務啦，同埋好多決定咧都係佢自己去負責啦，同埋佢要照顧妹妹啦。咁佢都同我哋提過，其實佢好細個就已經出咗去翻工咁樣啦。佢咁所以因為唔同嘅原因啦，佢都要翻好多唔同嘅工，所以其實佢都識好多嘢，例如可能車衫。跟住我覺得佢最影響我嘅係，因為佢同我哋分享過，佢以前個花名咧就叫做錢如明啦，即係叫做金錢嘅錢，即係佢好着緊金錢呢樣嘢啦，係啦。咁但係佢後尾分享咧就係佢因為佢信咗宗教啦，咁佢就改變咗自己嘅日常啦，例如佢而家就淨係會食齋嘅啫，係啦，同埋佢而家就會成日去做善事啦，去賣旗啦咁樣，因為佢同我哋講分享過就話佢而家如果喺街度見到人哋賣旗咧，就會幫手，因為咧佢之前賣旗俾人拒絕過，佢唔夠膽再去即拒絕人，佢就會知道人哋會唔開心咁樣，所以佢好影響到我。好似頭先 Peggy 咁樣講啦，佩華佢其實係好獨立嘅人之外咧，佢係一個好樂於付出同埋樂於分享嘅人嚟嘅。因為即係都聽佢講過，佢以前係做車衫啦，因為一開始啱啱結婚冇幾耐嘅時候，生活比較拮據，所以佢咧係會自己一針一線咁樣整咗佢自己嘅婚紗出嚟，係去結婚咁樣嘅。所以係好犀利嘅一個舉動啦，因為即係冇諗過佢可以自己一針一線咁樣由去剪布啊，去剪採樣啊，咁樣去整佢自己嘅婚紗出嚟啦。同埋佢會助養一啲小朋友嘅，佢之前有同我哋分享過啦，佢會喺宣明會度助養咗一個嚟自埃塞俄比亞嘅一個小朋友，都好多年嘅。咁佢即係見住啲小朋友長大，佢自己都會好開心。佢自己都覺得自己得到好多啦，同埋佢覺得施比受更為有福，佢係越嚟越體驗到呢個精神嘅。因為佢發現自己付出咗更多嘅時候，佢自己都會心靈上好滿足。好喎，你哋都講咗即係我未認識嘅佩華嘅一面，至少我唔知道原來件婚紗會自己一針一線繡出嚟，即係都見到艱苦我哋即係長者以前艱苦嘅生活裏面咧，磨練咗一個鬥志同埋啲手藝。即係我哋呢啲係唔識嘅後生，係啦。咁以回生佩華有冇啲咩説話都交低俾我？有啊，因為佩華佢嚟唔到現場，咁都交低，其實都首先讚兩位同學仔啦，好細心啦，同埋你哋俾到佢嘅互動咧，令到佢覺得自己後生咗好多，係啦，同埋你哋都知道佩華比較瘦少少㗎嘛，咁反而佢哋調翻轉頭擔心你。擔心你哋叫你食翻多啲嘢喎，佢話你哋可能仲發育緊諸如此類咁樣，咁啊即係我全部都直述出嚟啊！係啦，佢就話都好多謝兩位同學仔咁細心，同埋都祝福你哋喺未來嘅道路，不論做咩都好啦，都記住捉緊你哋嘅宗旨咯。呢個係交低俾我嘅。同埋阿佩華都話多謝你哋讓佢有個機會可以再重新去睇翻自己嘅人生咯，即係睇翻有啲嘢原來所以從而去肯定翻自己，原來自己之前經歷咗咁多咁艱難嘅時候，咁樣多謝你哋。好，俾啲掌聲兩位。